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嘅淘寶開箱影片。今日要拆嘅東西入邊呢，大概係分兩大類啦。一類呢就係一啲刺繡啊、手作嘢啦嘅物料啦。另外一類呢就係家居用品。家居用品呢，我覺得係值得收睇嘅，因為我都係經常回購嘅。咁而家拆緊出嚟嘅呢一盒呢，係一套刺繡嘅 kit 嚟嘅。咩叫刺繡 kit 啫？即係話一個套裝啦，然之後入邊係有齊晒你所需要嘅工具同埋物料去完成一幅刺繡嘅。咁通常都係有咗一個設計啦。咁你見呢一款嘅刺繡 kit 啫，佢係包括埋呢一個鉸剪啦。不過通常 don't count on it， 即係都係一啲好 cheap， 唔係好鋒利嘅鉸剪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呢，我係即係擺埋咗一邊冇用嘅。咁會有需要用到嘅針啦，刺繡針咧其實都有唔同嘅，有唔同嘅針眼嘅 size 啦，同埋長度嘅，視乎你所需要穿幾多條線入去啦，咁個針眼係會有唔同嘅 size 啦，咁長度啦。咁所以佢通常咧都會跟係more than enough 嘅，咁所以係唔需要擔心，哎呀咩唔見咗啊或者咩，咁同埋有個穿針器啦，通常都有穿針器嘅，因為其實都難穿嘅，咁就佢通常都係已經有咗一個設計啦，咁所以咧佢會跟埋相關嘅顏色嘅刺繡線嘅，你見咧佢襯咗嘅刺繡線咧嘅顏色咧其實都幾靚，不過咧佢就唔係真係名牌子，譬如 DMC 法國嘅線啦，佢都係棉線，不過咧就係國產啦，咁可能嗰個 shininess 就未必有真係 DMC 嘅咁靚啦，咁同埋你見到有黃色嗰塊布咧就係印咗個 pattern 喺上面嘅，咁你只需要咧係跟住佢俾你嘅 instruction 咧去刺繡，咁就 OK 噶啦。通常咧國產嘅刺繡 kit 啫，佢除咗有文本嘅即係圖文並茂啦嘅 instruction 之外咧，佢通常都會係有埋 video 嘅，咁所以我覺得都即係有足夠嘅耐性咧，其實係 OK， 係 follow 得到嘅。如果你係有 some sort of background 嘅話咧，就更加冇問題。好啦，而家拆出嚟嘅咧就係我經常回購嘅 3M 貼啊。你貼嘢上牆嗰陣時咧就可以用到啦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用嘅咧，3M 貼咧其實係無痕貼啦，佢叫做，即係當你貼上去嗰陣時，佢就都 hold 得穩嘅。當你想掹走嗰陣時咧，向下拉咧，佢就會即係瀡走咁樣啦。通常佢就分3大類啦，有白色嘅貼啦，regular 嘅藍色嘅貼啦，佢就係防水，譬如用響浴室咁就啱啦。同埋呢一隻魔術貼嘅貼。魔術貼嘅貼咧就係要嚟因為佢每一次 install 個貼咧，佢要靜候24小時你先可以掛嘢上去嘅。咁魔術貼咧就啱啦，因為你嗰件嘢又可能重啦，你又甩唔到落嚟啦，咁你可以貼咗 A 面上牆先，跟住 B 面咧你就24小時之後先魔術上去咁咯。呢一個拉鏈咧就係我都經常購，我諗你哋都 probably 覺得 sick of it， 但係我都要再介紹嘅就係咧，我通常做完一啲刺繡啦，咁你就咁擺喺度又嘥咗佢啦，掛當係一幅畫，你又冇咁多埲牆去掛啦，咁啊好多時候咧我會整做布袋嘅，咁一係就係孭出街嘅袋啦，一係咧就係拉鏈袋。拉鏈袋咧，我就要嚟擠啲，譬如厚嘅披肩啊，或者一啲冷衫啊，你唔想勾到，咁就好 useful 嘅。而家拆緊嘅呢兩條膠條咧，就係我覺得其實可能好多人都需要嘅。咁就係當你有對開嘅櫃門，而嗰兩隻櫃門中間嗰條罅又太闊嘅話咧，咪好容易飛咗啲塵入去嘅。無論係衣櫃，咁你入邊嘅衫啦，或者係即係一啲儲存櫃啦，入邊可能係書啊或者膠盒咧，你攞出嚟嗰陣時，你發覺其實係好
多層嘅。咁我就有呢一個問題啦，咁所以咧我就上淘寶嗰度揾啦。其實原來係好多唔同嘅膠條嘅，你要度清楚到底你嗰兩隻櫃門中間條罅係有幾闊啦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咧就係個 profile 啊，我買嘅呢一個咧就係你當佢係一字形啦，咁有一啲咧係 T 字形嘅。即係如果你條罅係真係大到無倫嘅話咧，你就要買 T 字形咧嚟封埋真係條罅咯。咁就係有用嘅，我買咗 install 咗啊，同埋咧佢其實好多唔同顏色嘅。我買咗透明啦，跟住又買咗呢隻係木嘅顏色啦，同埋佢有黑色嘅。咁所以就即係視乎你嗰隻櫃係咩物料啦，咁你又可以襯翻咯。好啦，而家拆緊出嚟嘅係咩嚟呢？就係刺繡線啦。咁呢兩紮嘅刺繡線呢，就係 DMC 牌子嘅。我點解會喺淘寶買 DMC 牌子嘅線呢？就係有幾個原因嘅。第一呢，就係其實我係真係做緊一幅刺繡啦。其他嘅線呢，其實都係 DMC 嘅線嚟嘅。但係咧，我又唔夠線喎，因為中間即係都有刺繡錯咗，咁啊，所以剪走咗去，咁啊需要用多咗線啦。香港咧其實都有得賣嘅，但係咧就一嚟貴啲啦，二嚟咧就係佢哋嘅顏色咧未必係咁齊全啊。咁啱我要用嘅顏色咧就係佢哋係冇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喺淘寶嗰度買。咁我驗證過咧，其實個顏色係 match 嘅，咁我label 都係似樣嘅。咁你話佢係咪真係進口？咁我真係無從稽考啦。咁但係我就用到咯，啱用咯。好啦，呢一個呢就係一個鉸剪嘅套啊！我買咗呢一把刺繡用嘅鉸剪呢，佢就冇一個套跟埋嚟嘅，咁就容易吉到啦，你就好難揾地方擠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買翻個套都幾好啊！我 end up 而家用咗一陣啦，都 OK 啊，完全冇話俾個鉸剪吉穿啊，同埋佢咩顏色都有啊，咁所以係 strongly recommend 嘅。好啦。而家呢一包呢，就係一啲手作用嘅用品，咁係咩嚟嘅呢？首先呢，就係有一紮魚絲嘅線啊，咁就係要嚟穿頸鏈啦，或者係耳環啦，咁就係啱用嘅。如果你係有一啲珠，因為我咪有畫瓷畫嘅，咁我就會穿一啲耳環啊、繩啊，咁中間可以用一啲金屬條，亦都可以用魚絲，咁啊 depending on 你嘅設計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貝殼印有 initial 嘅 pendant 啊。鏈嘴我買咗 M 就係放我自己啦， A 就係放我個朋友嘅，咁我就諗緊點樣用啦。第三樣呢，就係都係 initial 啦，咁普通金屬金色嘅又係買咗一個 M 啦，同埋一個 A。都 OK 㗎，幾有質感嘅，都以佢咁細粒嚟講，都算係有啲聚手嘅。so far 都冇話甩色冇成嘅，咁當然我冇即係將佢即係攞住嚟游水啦。嗱，呢個就係 A 放我嘅朋友嘅。我諗緊好唔好呢？因為佢好多披肩嘅，我喺度諗緊好唔好啊？縫一啲布袋俾佢擠披肩，跟住響角落頭或者邊度就可以釘呢一個 initial 上去。我估應該都幾特別，效果應該都幾好嘅。好啦，而家拆緊嘅呢一盒呢，都係一啲手工藝物品嚟嘅。我覺得佢哋都幾好啊，即係而家 Pro 到有埋個 packing list 嘅，等你可以對住嚟收貨。呢一堆呢，就我覺得幾有趣嘅，幾得意嘅，就係嗱，首先我而家拆緊呢一個呢，係一個蘇流蘇。係啦，一個 tassel 啦，佢有唔同嘅 size 嘅，同埋佢個顏色嗰個象真度係幾真啦，所以應該唔會比你心目中所想像嘅係黃咗或者係
藍咗白咗咁樣嘅，同埋個質地真係好柔軟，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個質素應該係屬於唔錯嘅嗰類。然之後咧，佢有一大堆咧係愛麗絲夢遊仙境嗰個 theme 嘅一啲鏈嘴啊，或者可以你當係一個 lucky charm 咁樣啦，可以勾喺手鏈。亦都可以就咁戴當做係頸鏈，如果你中意嘅又可以改造佢，再加少少嘢當係耳環，我覺得都 OK 㗎。咁佢有駝錶啦，有兔仔啦，有老鼠仔啦，跟住又有個茶壺啦。有愛麗絲本尊啦，同埋咧佢係有唔同嘅顏色嘅。佢話自己其實係鍍金，咁我唔知係咪真係啦，我就無從去考究啦。佢有金色啦、銀色嗱，有呢頂魔術帽，金色啦、銀色啦，同埋有古銅色啊。即係啡啡地嗰隻銅嘅顏色咧，咁我自己就揀咗金色啦，因為我唔知道要嚟做咩住嘅，我係見到好得意我就買咗先咁解嘅啫，所以金色咧就比較易配搭啲咯。咁我覺得哇好靚咯，好得意，同埋有質感嘅，唔係嗰啲輕飄飄好 cheap 嗰啲嚟嘅。跟住呢一塊咧又係貝殼嘅。pendant 啦，我又係唔知要嚟做咩住嘅，不過有我自己個 initial 有個 M 字喺上面，又係啦，即係可以係要嚟加個蘇蘇喺下面，其實都靚㗎，我覺得要嚟其實如果我做一個拉繩索繩嘅袋，跟住加佢喺其中一邊嘅嗰個索繩嗰度都靚喎。好啦，最後呢一樣呢，最終我係discard 咗佢嘅，掉咗佢嘅，係用唔到嘅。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十字繡咧，咪會有10萬隻唔同嘅顏色嘅線嘅。咁好多時候你好難搞清楚邊隻顏色打邊隻顏色噶嘛。咁我就買一個，我以為係卡紙啊。點不知原來係咁鬼厚嘅一個 foam 嚟啦，你可以穿條線喺隔離，跟住寫個 number， 咁就可以一眼就睇到佢係咩顏色咯。咁但係如果係咁樣呢，實在係太過亞地方啦，我就覺得唔係咁啱用咯。咁所以最尾我就冇用到啦。好彩係平平地啫，如果唔係呢，就真係肉赤啦。今日就係咁多先啦。如果有問題嘅話，就歡迎留言問我啦。你如果覺得有啱佢睇嘅朋友呢，就麻煩推介俾佢哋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